大家好，又係 B 仔，今日我哋要介紹咧就係呢個蛇年巴士。咁 B 仔就買咗好耐噶啦，但係遲咗好耐發，應該係所以咁遲先至出現呢個。咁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呢度就有微影標誌，呢度就有微影雷射標誌啦。咁蛇來運轉2025，跟住 KMB。咩啊 ？Year of the Snake， 蛇來運轉2025啦，跟住有 KMB。叫個風車咁樣，呢個900雷射標誌。咁啊，拆呢一架車俾大家睇下。咁架車就出咗嚟啦。咁個車屋就順利。俾大家睇下個路線先。咁佢就係呢個102去美孚，車牌 YP2210。俾大家睇下左邊車身。咁都係 KMB 啦，蛇來運轉啦 ，Year of the Snake 啦，跟住2025風車啦咁樣。咁呢一架車就第二批貨嚟嘅，咁就係之前微影店嗰啲賣晒，跟住咧再加一批咁樣，所以咧個車拎咧就唔同啲嘅，係中間呢個比較黑色，冇個拎蓋，跟住早嗰一批係有拎蓋嘅。咁大家睇個車尾先。咁就102經旺角同埋呢個深水埗啊，咁就蛇來運轉 Year of the Snake 啦。咁呢度就廠商咧有花咗。咁大家睇右邊車身就好大2025咁樣，跟住都係蛇來運轉啦，呢個 Year of the Snake 啦咁樣。咁車頂都係一樣啦，車底就金色嘅。咁拆架冇廣告版俾大家睇下。好，咁呢個就係冇廣告版，你炒架龍運唔緊要。冇廣告就係咁樣嘅，咁合埋一齊俾大家睇下。咁啊，嗰邊車身。車頂、車尾、右邊車身。好咁佢原版呢一架嘅 B8L 咧就冇行李架啦，咁都係嗰架龍運先至有啊。咁佢個內籠就係依架嚟啦。蛇年巴士個內籠就係依架。咁兩架拍埋一齊俾大家睇下。佢仲有一嚿攞漏咗啲。3架。都拍埋過嚟，4架拍埋一齊俾大家睇下咁。我都係城市立個標誌啦，同埋啲廣告。車身廣告嚟都係。好，咁今次呢個蛇年巴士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中意呢條片記得撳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